粹的回應。咁咧咁其實佢係有觸及我提出的一些方案。咁我係想逐點回應嘅。第一，佢話唔應該有追溯期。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好荒謬嘅，因為咧而家其實就係要針對一啲坐咗喺內曬緊太陽嘅一啲一手樓物業啊嘛。如果冇追溯期嘅話，即係又要等多一年，呢啲咁樣嘅物業咧先至會係被呢、這、一個徵收呢、這、一個空置税嘅話咧，其實呢一個係解決唔到問題嘅。第二咧就係地產商會話應該由呢、這、一個滿意紙開始劃線，而唔係入伙紙。咁但係咧，其實入伙紙佢攞咗之後咧，其實可以盡快係去申請呢個入伙紙，而呢一個滿意紙嘅。咁呢個滿意紙咧，其實政府咧亦都應該承諾呢啲地產商咧係可以喺攞咗入伙紙之後咧，喺一個短嘅時間之內咧係出埋呢一個滿意紙俾佢哋，等佢哋可以盡快賣呢啲樓盤出去。咁我覺得呢一個行政上咧，政府係可以做到。我亦都相信地產商咧本身亦都唔需要咁耐時間去攞到呢一個嘅滿意紙嘅。咁所以在訂立這個豁免的時候，我亦都不同意說將一些地產商已經盡力推售的項目是豁免，因為什麼叫盡力推售呢？這個是非常含糊，在法律上亦都是很難寫清楚的。在我們的方案亦都說了，就是一些租出去的服務式的單位，如果它一年之內是以市價租金出去多的183日，這個亦都是可以豁免的。咁總括嚟講咧，其實喺我哋嗰個嘅建議裏面咧，其實已經係諗曬琴日地產商會嗰幾點回應。咁我哋認為我哋嘅建議咧，仍然都係持平啦，亦都考慮到多方面啦。咁所以應該咧係唔需要政府去採納地產商會裏面嘅意見。OK， 有冇咩問題 ？OK， 好 ，thank you。